Casa 講啦，即係我哋講，如果個 Pear Steam 裏面即係有啲乜嘢咁，即係令到我哋覺得係對媽咪嚟講好實用咧。咁我諗最基本一樣咧就係話，第一我哋去做唔同嘅食物嘅時候咧，佢可以有唔同嘅溫度啦，係嘛？因為屋企蒸嘢，大家屋企通常用咩嚟蒸嘢㗎？鑊嚟蒸嘢，你知唔知一個鑊蒸嘢係其實佢係蒸緊幾多度嘅嘢啊？好科學化嘅，營養師係讀科學嘅，所以咧會考大家。嗱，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咧好多時我哋都有諗啦，就你蒸嘢咧，好似一個火爐，你可以覺得自己有無限段嘅火爐，點解啊？個火大啲，咪大啲火咯，係咪啊？細啲，咁佢咪細啲火咯。咁其實有陣時都幾難控制嘅。我諗咧一個即係 professional 嘅一個 steamer 咧，最緊要幫到我哋就咩咧？好 consistent 嘅，即係做出嚟嗰個溫度同埋咧我嗰個 environment 裏面個 cooking environment 咧，我係完全可以控制啊！一陣間咧，我哋會燉啲燕窩俾大家食下咁樣樣啊。咁變咗咧，即係你話喂佢燉到我啲燕窩溶晒，咁啊點啊？咁啊嘥咗㗎啦嘛。咁或者可能你講話我做個粥，咁如果你話喂我去煲粥最麻煩係咩啊？你驚去揾到周圍都係，你要睇火，你又有好多嘢喺個身裏面做緊。咁所以我諗一個即係一個穩定嘅一個 cooking environment啦，一個穩定嘅即係一個溫度係嘛，同埋咧有唔同嘅溫度嘅選擇咧，對我嚟講咧都相當之緊要嘅，係咪啊 Casa？ 係，但我又有個問題喎，電爐、電鍋係用嚟蒸嘢同我哋蒸唔同。嗱，我諗有幾個好特別嘅差異啦嚇。咁第一個，譬如我簡單即係有啲 real example 俾大家容易去諗嘅。蒸魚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好多人諗住蒸魚，我都用 steam 啦，冇鑊又好，用其他嘅 steamer 都好啦。點解我話一個 professional 嘅 steamer 會對我哋有幫助咧？第一，因為本身咧佢嗰個叫做咩咧？嗰個蒸氣啊嚇，嗰個嘅我哋講啦個壓力或者佢裏邊嗰個環境咧係好一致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有陣時咧我哋水多水少咧。其實蒸出嚟個效果咧會唔同㗎啦，啲好 professional 嘅冧咧就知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去蒸嘅時候最初好多水嘅，咁可能你又驚咧一路蒸嗰條魚咧又變咗湯浸㗎咯喎，你唔夠水咧，你又出現咩情況啊？咁佢又乾喎，係咪啊？咁又或者蒸出嚟嘅效果咧時間又長咗，你計住時間咧個 time 好麻煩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用個 steamer 去蒸嘅話咧，其實因為佢裏邊咧所輸出嗰個叫做呢個steam 啊或者個蒸氣嗰個壓力咧係一路都係100度、80度、60度，係隨住我哋自己想選擇嗰個 cooking temperature 咧而到去咩咧有一個好好嘅一個咁樣嘅效果。咁變咗你每一次放落去嗰條魚係幾多咧？佢都係做翻個效果，呢個好緊要啊！譬如我頭先講話，媽咪想燉個粥俾個即係女食咁樣樣，我煮個粥或者我煮個飯，咁我可能如果我真係蒸嘢或者我用即係一個 rice cooker 咧，你每一次個水分咧，你真係唔係攞個即係量杯走去量噶嘛，咁變咗多少咧，你次次出嚟個效果咧都唔同。但係我哋 guarantee，因為喺嗰個環境裏邊咁準確，譬如我蒸魚咁先算啦，我每一次出嚟嗰個效果咧都會 exactly 係咁樣樣咯。咦？但係我有時蒸嘢咧有啲倒流水啊。係。咁其實呢部機會唔會？嗱，好多時啲人講倒汗水咧，就係話，因為當我譬如話我冚蓋咁先算啦，裡面焗住個蒸氣咧，咁上到去個溫度咧低翻。咁於是乎係滴翻落嚟啦，咁樣樣，咁所以咧你就浸住咗。咁但係裏邊嗰個循環系統咧，即係我哋講到 Pure Steam 裏嘅循環系統咧，就令到我哋本身咧嗰個嘅即係水分咧就唔會喺裏面凝結嘅，即係凝固咗，就唔會滴翻落嚟。咁所以你蒸嘅飯咧，你唔會話好似哇我普通一啲嘅 steamer 或者可能到屋企其他嘅方法，或者我揾個即係鑊咁樣去蒸咧，咁變咗咧就即係唔會話有啲係腍啦。有啲就好硬啦咁樣樣，咁我諗呢個 consistency 就會係即係比較緊要嘅一樣嘢咯。咁有冇啲建議我哋呢個 Mila 呢個蒸爐同其他傳統嘅蒸煮方法有啲咩方法咧？嗱，你話除咗均勻之外，我有一樣嘢咧，我之前係即係其實真係講緊咧，去到80歲都有嘢學嘅嚇。咁雖然營養師係煮好多嘢，整好多嘢，用好多嘅即係爐具啦。咁但係原來咧，我哋發覺咧 Mila 呢個 Pure Steam 咧，我哋可以做咩咧？做一啲解凍嘅嚇。做解凍係乜嘢嘢咧？因為我哋譬如話啲小朋友咧，佢哋好怕食咩咧？食魚啊，好腥咁樣樣啦。最主要咧就係因為解凍咧唔均勻。同埋解凍嘅時間有時太長咧，令到佢咧，我哋哇又講啲好科學嘅嘢，有啲叫 amine 啊嚇，即係我哋叫 on 啊，即係一聽落去就係即係類似阿蒙尼亞嗰啲咁樣樣啦。咁當然阿蒙尼亞好pungent 嘅，即係你覺得哇好難聞咁，但係有時我哋覺得佢個魚點解會腥咧？就係因為喺呢個嘅儲存嘅過程當中，
中間咧可能個温度唔係咁好啦，或者我哋解凍嘅時間太長啦，令到嗰個魚裡面嗰啲嘅蛋白質咧有機會分解，就變咗一啲腥嘅一啲物質出嚟，我哋叫有啲胺啦嚇。咁變咗咧，如果我哋譬如話即係有啲 active 嘅，即係一個叫做咩咧 defrosting 啊，呢個我作嘅嚇。你哋要寫低嘅 active defrosting quote 係 Leslie 講嘅，係咩意思咧？我哋唔係等佢喺一個即係好似講話4度櫃，咁我哋喺上面攞落嚟解凍咁樣樣，咁變咗咧，我哋真係譬如話40度咁我哋可能講緊係大概10分鐘、8分鐘嘅時間，咁一個即係相對咧係一個穩定嘅温度裏面咧，將佢解凍嘅話咧。咁咧就變咗好短時間佢已經解凍咗，就唔會話我放咗喺嗰個下格裏面咧，你以為佢4度咧，但係時間夠長。等於我哋都話啲生冷嘢擺得太耐，雖然低溫，但係佢都有細菌嘅滋生。咁所以佢有個 chemical reaction 咧，就令到嗰個魚咧會腥。咁如果你話用 microwave 咧，咁我大家都知啦，即係一係就整熟咗佢，一係就呢度就溶咗，嗰度就唔溶啦。咁變咗我諗即係一個即係 consistent 嘅 cooking environment 咧，對於我哋本身嚟到去做咧就非常之緊要。咁其實都應該好方便清潔嘅咩？咁我諗呢個咧，我自己親自咧就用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而家可以試下嘅。咁因為我哋一陣間都會落手去整啲嘢啦。咁如果你想試下佢有幾方便清潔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你哋試下去清潔即係嗱，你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我食埋嘢我都可以咧清潔埋咁都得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最初諗咧，即係都幾 mess，因為我最怕就係咩咧？我最初整粥啦，同埋整飯嘅。咁蒸爐咧蒸飯咧我都見過，你發覺有一個問題嘅，你會見到咧嗰啲飯咧會噴到周圍都係嘅，你明我意思啊？即係唔係噴到周圍都係，而係咧如果你用一啲普通啦，譬如我自己做好多啲真係講緊做 industrial 嘅，真係做學生飯咁樣樣，佢一個咁嘅蒸櫃落去蒸咧，因為個溫度唔止咩咧，唔止100度㗎，有陣時105度個 pressure 咧，令到佢喺度 boil 嘅時候咧，等於我哋啲粥啊。bubble 出嚟嗰啲有啲澱粉啊，有啲好似啲飯衣咁樣樣咧，會整住個焗，即係我哋嗰啲爐啊，嗰個嘅內壁嗰啲咁樣樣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呢個咧，因為個溫度其實咧，我哋 keep 住一路好 constant，同埋唔會即係超過咗我哋講一個 boiling point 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啲飯一路 bubble 嘅時候咧，咁啊黐到周圍都係。咁同埋即使你話我有任何嘅一啲即係煮食彈到有啲汁咧，咁啊清潔相當容易。咁一陣間你自己真係要落手咧，去自己試下未必係清潔，不過你揭開下佢，睇下裏邊咧究竟咧有啲乜嘢嘢嘅即係配備喺裏面咧，令到你可以蒸到嘢食。真係唔該晒 Leslie 嘅分享啦。咁 Mila 呢部蒸爐咧，其實唔單止可以慳到時間，仲可以保持食物嘅營養，所以其實好啱大家準媽咪啊，或者啱啱生完 BB 嘅靚媽咪咧，去 keep 翻身體，亦都對 BB 好好嘅。咁呢個時候，我亦都知道呢部 steamer 除咗煮嘢食，仲有一個 function 嘅喎。仲有啲咩 function 咧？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嘅，我哋可以烚奶樽啦，我哋又可以煮嘢食啦，係咪？煮嘢食嘅嘢可以煮嘢食啦嘛，咁梗係犀利啦！我哋一定要試下先，係咪啊？因為講咗咁耐咧，大家之前頭先有冇掂過部機啊？你有機會大家係咪有啲肚餓咧？咁咧就都要示範一下嘅。咁因為咧頭先我哋講咧，我最初望落去咧，我都覺得有少少。應該撳邊度好咧？你估撳邊度個門會開啊？呢度啊？係撳一或拉咧？估唔到，OK。開咗，咁我哋諗啦，即係點樣用咧？咁其實我哋裝個水喺呢度嚟嘅，即係呢個好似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裝置。咁其實可以拆開再清潔嘅咁我哋倒水，咁咧就而家咧已經有啲微溫喺度啦。倒熱水咧會快好多，因為快啊嘛咁你有熱水會快啲咁咧就倒啲水落去，咁有個water level 俾你睇到啦，就唔會即係超越咗。咁我哋放落去咧有個 kick 嘅呢有個 kick，咁kick 咗落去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頭先講啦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法，用唔同嘅做法。咁我哋講話烚奶樽咧，有冇人知道烚奶樽應該點樣烚嘅？教翻我哋點樣烚奶樽啊！奶樽喺度，有冇人想試下點樣烚啊？大家唔驚嘅即係見到怕醜啊？唔會啩？見到奶樽都驚係嘛？可能唔好再俾我掂到啲奶樽啦咁樣。咁咧就當然要拆翻啲配件啦。我哋有咁多個配件咧盡量拆開佢，係啦，拆細咗佢。咁你變咗咧
等咧個消毒嘅過程咧就比較係衞生一啲。咁咧拆晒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。咁啊記住啦，咁我哋用咧就有窿嘅，有孔嘅，等個 steam 咧可以比較做得好啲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做某一啲嘅餸啦，即係我哋可能講緊做蒸蝦咁先算啦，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我哋可以就唔會話好多道汗水啊，浸住晒啊，或者我哋嗰啲蝦咧好多啲即係汁啊。因為你嗰啲有啲蛋白咁樣樣啊嘛，因為你浸住佢嘅話咧，會流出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隔住佢，咁唔同嘅配置咧其實有唔同嘅即係用途嘅，咁我哋放落去啦，閂埋道門，咁咧好簡單嘅啫，我示範一次，咁啊開關，咁問你幾多度，咁你可以調校嘅，咁當然霎奶樽咧一定係幾多度啊？100度啦，一定100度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咧揀完溫度咧 OK 就會問你時間啦，咁啊最少咧我哋做咧就做15分鐘，咁咧 OK，咁我就會顯示咧裡面嘅溫度㗎啦，咁啊一路慢慢你行開啦，跟住翻嚟咁佢話俾你聽，哦烚完啦咁樣樣，咁當然烚完咧就濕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濕我哋當然咧就會要落翻乾佢，同埋咧有濕嘅嘢咧我哋就要用清潔嘅毛巾抹翻佢，咁咧就唔會有細菌嘅滋生。咁不過咧冬天咧就好快嘅啫，點解？因為當我哋有經驗就知㗎啦，你烚過咧嗰個熱嘅話，即使有水蒸氣咧，咁其實你攤出嚟，記住有啲人咧成日咧中意咧，我自己以前都係咁啊，中意咧倒轉嗰個奶樽咧，諗住咧啲水會滴出嚟啊，即係其實咁樣咧佢係難啲乾嘅，你應該調翻轉去嘅，因為啲水咧係熱嘅，所以咧蒸氣咧蒸翻上嚟咧，如果你倒翻轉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裡面有好多道汗水喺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變咗咧。可以留意，咁你見到一路喺度滾緊個溫度一路上咧，咁好快我哋就可以完成啦。咁啊，好簡單啦，我哋唔好等佢啦，好嘛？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係。係啊，配件嚟嘅咁我咧如無記錯嘅話咧，佢有3件嘢喺裏面嚟嘅，係咪啊？咁啊3件咧就4件啊，點解我收到得3件嘅？我自己可能我屋企有人俾我攞走咗咁樣。咁咧有啲就有孔嘅有啲咧譬如話，我覺得最實際咧呢個咧，呢個攞嚟做咩好咧？呢個做咩好咧？蒸魚係咪啊？其實蒸乜都得啦蒸飯啦咁有啲可以深啲啦，薄啲哇！你唔好睇少呢個啊！我叫你啲底飯咧，叫你食啊，你都食2日啊！因為本身咧我哋頭先講啦，即係佢唔會話即係bubble得好緊要嘅，即係唔會好似一個 rice cooker 去哇，就好似一個 volcano 咁樣嘅。咁所以咧佢好 gentle 咁樣咧一路煮咧，咁變咗佢個效果就好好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有一個深啲啦，就可以話我多啲人食飯嘅咁樣，或者你自己中意食多啲飯嘅 OK。自己擺個器皿。自己擺器皿好大部分嘅器皿都 OK 受得熱嘅就得㗎啦。我自己咧，譬如話之前我去做蒸個雞啦我哋做過我做過個魚啦，或者一啲滾湯咁樣咧，咁絕大部分嘅我哋受得熱嘅器皿咧都可以放落去。一定㗎啦因為裏面嘅溫度就唔會超過100度嘅，就算個 steam 點都好啦，擺到82度係盡嘅啦。所以呢個咧就可以好 safe 我哋可以。咁你見到一路個溫度一路提升啦，咁不如我哋揾啲食得嘅嘢啦呢啲又唔食得㗎嘛啲奶醬，我哋揾啲食得嘅嘢好唔好啊？揾啲咩嚟食好咧？